喺中山成功人士嘅標配，你知係咩啊？我同你講，唔係車，唔係樓，唔係車，唔係樓，係咩呢？係核心地段嘅大平層、大客廳嘅豪宅。豪宅呢，佢一定要浪費嘅。嗱，好似呢個地方咁啊，呢個位置呢係呢間房嘅入戶，呢個位置呢直情係浪費嘅，咁先係豪宅啊嘛。咁啊，當然講有牌面啦。睇翻呢個廳啦嚇，廳呢係8米嘅重心嘅，270度嘅落地玻璃。嗱，頭先講到浪費啦，咁啊205平方做3個房，豪宅呢係唔需要房多嘅。咁呢個位置呢係屬於東區嘅核心地段啦，而且呢絕對係稀缺嘅產品啦，所以所謂嘅核心地段嘅優質樓盤呢，我覺得呢個呢稱得上啦。周邊嘅配套啊，包括咗教育啦、醫療啦，喺成個中山或特別係城區入邊呢，絕對係頂尖嘅配套嚟啦。205平方做3個房啊，咁如果呢間屋呢大家感興趣呢，揾我帶你參觀啊！